個 terms。咁其實係咪即係點解要特登用呢一個字眼？相對可能係 bisexual 或者其他相對比較大家認知嘅字眼啦，咁都想呢度了解下，同埋我覺得譚耀文真係演得好好。嗰個譚耀文同埋彭秀慧嗰段戲，其實亦都係因為啱啱嗰位先生講過嗰個問題，即係我劇本階段就即係思考咗好多，所以咧其實就落咗好多嘅。咁其中咧彭秀慧同譚耀文嗰個，即係佢嗰個佢都幾乎變，佢身邊就好彩有個彭秀慧啦。如果唔係，就係話喺嗰個故事嚟講，就6年前可能已經又有一個悲劇啦。咁所以就係嗰個戲即係大家即係你心情容許笑多啲啦，盡量唔好西口西面啦，令同你一齊嘅人都開心啲，大家可以即係有艱難嘅有人陪，好捱啲嘅。孤零零日子真係好難過。好，因為我哋時間有限啦，我哋最後一個問題會唔會有觀眾？想問一問譚耀文啊，因為我見到譚耀文呢個主模呢個角色，好似我見到係擺咗好多心機落去，同埋我唔好意思，我想擺啲個人嘅感受，我見到有哥哥張國榮嘅影子嘅，我想睇睇譚耀文點樣去揣摩呢個角色或者點樣去演繹呢個角色，會唔會擺咗啲自己嘅任何嘅心機咁樣，可唔可以即係同我哋分享一下咁樣？其實我真係冇讀過演藝即係學院嗰啲咁樣，咁但係即係經過自己嘅年紀年歷咁樣，都係會同埋根據劇本導演嘅俾到嘅資料之外咧，了解得 pansexual 係點樣先咯，係啦，咁了解晒個角色之後，就會知道自己有一個意識形態慢慢標粒出嚟啦。咁然後喺呢一個戲，再喺呢個戲裏邊個功能係乜嘢咁樣，我相信係。我自己以往好多其實好期待呢種角色，係即係以前年青可能佢會成日都會想做啲動作片警匪角色或者臥底咁樣，咁都有做過，咁但係都唔算話好多，但係都叫做過。咁所以但係去到年紀開始大咧，就開始中意呢啲比較心思細密啲嘅角色啦。咁所以好開心但係都未必係咁多道